如果係你嘅事，冇話1萬啦，10萬，眼都唔眨下，我轉俾你。葉華，黃毛，嗱，葉華，我哋係咪兄弟先？今次咧一定要幫我忙我。咩事啊？係咁嘅，呢排咧手氣有啲差，睇下能唔能夠借住1萬蚊嚟先。到時咧我翻咗身啦，整多2000蚊俾你飲茶。咁啊？你唔係唔信我係咪啊？一場兄弟，嗱最多咁啦，我放部車喺度啦。咁就唔使。果然夠兄弟，冇睇錯你啊！不過我冇咁多錢喺身喎。你手機冇嗎？一場兄弟咁都唔幫我嘅，咁又唔係咁嘅意思。咁點啫？借定唔借喎？咁你等我一陣啦，我問下大鵬哥攞住先。咁先係啊嘛，夠義氣。不過咧，你冇同大鵬哥講，話我問你借錢咯。你知噶，問人借錢唔光取嘅。得啦，知道啦。咁你快啲去啊。我喺度等你啊。大鵬哥，葉華，坐啊。大鵬哥，借住1萬蚊俾我先。得啊，你發卡號俾我啊。不過你要咁多錢搞咩啊？你冇問咁多啦。咁你問我借錢，作為朋友，我肯定問清楚噶。咁你幾時還翻俾我？幾時啊？係啊，親兄弟明算賬。借錢之前呢，大家講清楚，冇話到時為咗錢而嘈就唔好啦。反正到時還翻俾你得啦。喂？快啦，得啦。你唔好催啦。係咁啊。係咪發生咩事？冇嘢啊。你唔講清楚，呢個錢我唔借俾你噶。大鵬哥。錢呢可以借俾你，但係你要同我講清楚發生咩事。係咁嘅。黃毛問我借錢，我身上又冇咁多，咁咪問你借住先咯。唔係吧，葉華？你問我借錢嚟借俾人哋啊？放心啦，我會還翻俾你嘅。你唔係唔信得過我噶？葉華，我信得過你，但我信唔得過黃毛啊。黃毛係個點嘅人，你唔知嗎？好食懶做又懶賭，借錢俾你，等害咗你嘅咋？呢個錢我唔借。大鵬哥幫下忙啊，我應承咗人哋哇。借錢都要睇人啦。我自己有分寸噶啦。算啦，呢個錢呢都係唔借啦。你咁都唔幫我麼？你又唔使咁燥嘅，錢係我嘅，我只係人情，唔知係道理。咁多年兄弟，你都唔幫我麼？葉華，正因為兄弟，我先攔住你嘅咋。潘慶鵬，你當我係兄弟麼？1萬蚊你都唔借嘛？葉華，我同你咁多年兄弟，我係點嘅人你知嘅。如果係你嘅事，冇話1萬啦，10萬，眼都唔眨下，我轉俾你。咁既然係咁，借1萬蚊俾我先咯。得啦，不過借錢俾你之前有個條件。可以啊，我4分鐘借條俾你咧。我唔需要你嘅借條，我只要你打個電話俾黃毛，話借唔到錢，打完之後馬上轉錢俾你。得啊。喂，黃毛。喂，兄弟，借唔到錢喎。你借唔到，早啲同我講啊，唔好浪費我時間。仲話好兄弟喎，你翻嚟瞓啦，以後冇揾我。喂？嗱，電話打完啦，發卡號過嚟，馬上轉錢俾你。唔使啦。咁冇乜事，你走先啦，我仲有事要忙啊。大鵬哥，唔好意思啊。同你做兄弟咁多年啦，兄弟唔係掛嘴邊嘅，兄弟情義係放喺心上嘅。你笑，我陪你笑；你開心，我陪你開心；你傷心，我陪你難過。但係見到你懵懂嘅時候，我會提醒你，
呢啲先係兄弟啊！係噶，我哋一生人當中會遇到形形色色唔同嘅人，交到好多朋友，但係能夠交到真心嘅，走到最後嘅少之又少。你記住，兄弟唔係掛嘴邊嘅，係放喺心上嘅。我知道啦。時間可以識人，落難可以識心。唔傾一件事，唔了解一個人，水唔試唔知水深，人唔交唔知好壞。時間係最好嘅見證，見證人生，見證人性。做朋友，做兄弟，在心中嘅。如果你覺得我呢個朋友值得交落去嘅，我哋可以繼續；如果覺得我唔值嘅，可以到此為止。做人就係咁簡單嘅，我話。